我係維維，歡迎你嚟到我呢個唔係新嘅 channel。係啊，終於都改咗名啦。今日我會整呢兩隻得意嘅狗仔扣針，係諗住送俾你哋嘅禮物嚟㗎。我仲諗咗好多其他款嘅，而家就趕緊工，希望可以整到好多隻啦。用咗比較特別嘅材料，唔係黏土嚟嘅，係陶瓷。呢一隻素材就叫做陶土，係一種低溫嘅陶泥嚟嘅。平時嘅陶瓷需要1000度去燒製，而呢個特別之處呢，就係用屋企嘅焗爐180度去燒就得㗎啦。手感用法呢，我都係覺得冇分別咯，令我勾起咗好多喺學校嘅回憶啊。首先呢，要整嘅係一隻玩具貴婦狗，係一個經典啊，因為係我第一條片教大家整嘅。當時呢，我係試咗好多次先成功嘅，而家諗翻起真係覺得自己好蠢啊。其實呢個好簡單啫，就睇下我點做啦。柴犬就比較難整嘅，因為佢塊面有好多肌肉，好多細節要處理，要補好多細塊嘅黏土上去。呢隻已經係我嘅第3隻啦。不過你一日未將佢放落焗爐焗熟佢呢，都可以係咁蓋嘅，唔啱咪整到啱咯。我而家就趕住出去同朋友食飯，因為佢話要食特價，所以5點半就食晚飯啦。我驚我食唔落添。返到嚟就幫啲黏土化妝，用到呢個化妝土嘅液體，佢就會變成白色咯。其實我唔知道將佢油成白色嘅用意何在，不過我都係乖乖地咁樣跟佢嘅說明書去做，唔會漏咗任何一個步驟嘅。放咗喺180度嘅焗爐焗咗30分鐘。好熱啊！其中一個裂開咗啊，可能係未完全乾透就焗嘅關係啦。呢個唯有留翻俾我自己啦。下一個我會再做好啲㗎，然後就睇下我點樣上色啦。
上完專用嘅光油，再用120度焗多15分鐘就完成㗎啦。最後我會加返呢個扣針，咁呢就可以做成一個裝飾啦。鍾意我呢條影片記得 like， 同埋可以幫下手留言喎。如果你諗唔到要同我講啲咩，咁就簡簡單單咁打返個狗仔嘅 emoji 啊！拜拜。